我哋喺大阪自駕遊撞車啊！呢個係後面嗰架車，同埋我哋架車而家泊咗喺度。Hello，我係阿 Fina。我哋喺2023年4月嘅時候去咗大阪自駕遊。咁嗰次咧係我哋第2次喺日本揸車啦。咁第一次咧就係喺北海道嘅時候。咁如果大家想睇翻北海道嘅片咧，就可以撳翻右上角嘅連結睇翻。咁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撞車之後成個程序應該點樣做啊。咁 touch wood，大家去旅行撞車嘅時候咧，就知道應該要做啲咩，同埋成個步驟應該係點樣噶啦。咁首先講下我哋係用邊一間嘅租車公司先啦。我哋係直接喺 Toyota 嗰度 book 嘅。咁佢個價錢咧比起其他租車公司可能會貴少少啦，但係經過今次撞車嘅經驗之後咧，就覺得佢個價錢其實係真係對得住佢嘅服務咯，因為佢覆蓋嘅嘢咧係相對比較全面啲嘅。你發生咩意外嘅時候咧，個人都會安心啲咯。咁我哋之後咧都有喺台灣嗰度租車啦，但係成個體驗咧就冇咁好，因為我哋唔係直接喺 Toyota 嗰度租嘅，就喺啲細啲嘅租車公司嗰度租啦。但係如果喺日本租過車嘅朋友咧，就知道佢哋咧係會將成架車咧清潔得好乾淨啦，然後俾你嘅時候咧好似成架新車咁嘅。但係喺台灣嘅時候就比較污糟啦。咁呢一個體驗咧，我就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呢條咧唔係廣告嚟嘅，我哋每次咧去日本自駕遊咧，都會經 Toyota 去買埋佢嗰個全包嘅保險啊。咁你成個旅程咧就會安樂啲啦。咁喺今次撞車之後咧，我哋係1蚊都唔使賠啊，而且仲換咗一架新嘅車俾我哋揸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睇下事發嘅經過啦。我哋突然之間俾後面嗰架車撞咗埋嚟。而家呢個位咧凹咗，所以後面嗰個轆呢度咧都會棘住，揸唔到噶啦，要換嗰架。呢個係後面嗰架車，同埋我哋架車而家泊咗喺度。啱啱咧，我哋喺呢一個位啦，即係我哋喺前面嘅，準備行過呢條路咁樣過去。跟住咧，咁後面架車咧就突然之間撞咗埋嚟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泊埋一邊，等警察嚟之後咧就同翻 Toyota 嗰邊講。大家喺泊埋一邊之前咧，就記得留意清楚路面嘅狀況，然後最好咧就拍一拍片啦，影下周圍嘅環境同埋嗰個撞車嗰一 part 嘅嗰個情況係點樣。咁等啲警察之後咧，就知道成件事到底係點樣發生嘅。想講啱啱警察嚟咗，但係冇一個警察識英文，然後而家就好尷尬，叫個警察幫我哋打返去 Toyota 嗰邊同佢哋講咯，因為我哋嗰個電話卡上唔到網，所以就等人哋幫我哋處理。咁喺擾攘咗一大輪之後呢，咁我哋過程之間就係咁用嗰個 Google Translate 同啲警察喺度溝通啦。咁啲警察咧都知道係後面架車撞我哋嘅，所以個錯咧就不在我哋啦。咁就係後面嗰架車錯嘅。而家架拖車就到咗，咁我哋就等緊睇下 Toyota 嗰邊可唔可以安排到一架新車俾我哋揸。如果唔係之後呢，嗰啲行程就要取消。咁應該就有新車嘅，因為就算冇新車呢，另外保險嗰邊呢，即係佢哋呢度有一個保險嘅人，我都唔知叫咩，突然之間佢出現咗，跟住佢就係負責做一個中間人咁樣啦，去幫我哋聯絡 Toyota 嗰邊。佢就話可以提供一架車俾我哋嘅，佢會出錢。咁跟住我哋就話啊，咁可唔可以幫我哋問下，不如係 Toyota 俾架車我哋咁樣得唔得？跟住佢就而家幫我哋聯絡緊，咁就都冇嘢可以做，唯有等啦。但係而家咧已經係日落嘅時分啦。原本咧我哋係諗住去圓月島嗰度睇日落嘅，但係而家講唔切冇啦。呢一個就係圓月島，想睇我哋之後嘅行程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而家啲警察已經走晒，跟住剩翻我哋同埋撞我哋架車嗰個人係冇任何嘅 report 嘅，因為係後面架車撞我哋，跟住就要等嗰個撞我哋嗰個人嘅保險公司同埋我哋租車嗰個公司，佢哋自己傾完之後呢，就會俾翻份 report 俾我哋。
佢而家就將呢架車駛上去個拖車上面，跟住我哋咧就搭佢架拖車一齊去白濱嘅 Toyota，再換一架新嘅車俾我哋。但係成個行程咧就延誤晒啦，冇得睇日落。你睇下嗰邊嘅日落幾靚！我哋人生第一次搭拖車，好似真係3個位。我哋自拍一張，隔離係司機位。我頭你睇下咩事？我哋而家到達咗 Toyota 嘅白濱 Centre， 咁就準備去同佢傾，唔知傾咩。咁入到去咧，就同佢傾下，我哋係換邊一款車啊，同埋喺邊度還車嘅，同埋架車入面咧係有張ETC 卡嘅，咁就要講下到底係即刻俾錢清咗嗰條數啊，定係留翻之後嗰架車繼續用嗰張 ETC 卡。咁最後咧，我哋都係揀咗喺原本揀嗰個地方嗰度還車嘅，咁就唔會咁唔方便咯。咁拎完架新車之後咧，我哋就去警署嗰度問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拎翻份 report 啦。因為我哋喺香港有另外賣保險嘅，即係除咗 Toyota 嗰個全包嘅保險之外啦，就睇下可唔可以拎翻香港再 claim 翻香港嗰份保險。我哋啱啱咧就去完差館啦，跟住咧就過嚟呢度食嘢。啲警察咧就話我哋係冇可能喺臨走之前可以攞到嗰份 report 嘅，因為佢哋準備唔切。跟住我話咁我可以點樣拎到份 report 咧？跟住佢就其實佢答我唔到嘅，其實應該係要親身去警署嗰度攞先至係，即係得呢一個唯一嘅方法啦。因為我問佢可唔可以 email 俾我，跟住佢話唔得啦。跟住我問佢可唔可以寄去香港俾我，佢都話唔得啦。但係好彩嘅就係撞我哋個架車嗰個人呢，佢一路都跟住我哋全程，跟住去到最尾我哋去警署嗰陣時呢，佢都跟住我哋嘅，跟住佢就即係佢好似好唔好意思咁樣啦。然後佢最尾就話啊，咁不如我幫你哋喺警署嗰度攞嗰份嘢，然後再寄翻香港俾你哋啦。但係唔知佢最尾會唔會寄啦？應該會嘅，佢似係一個好人嚟嘅。你漏咗啊！佢想請我哋食埋飯，去佢屋企食飯。佢臨走之前咧，就喺度問我哋去唔去佢屋企食飯，跟住我哋就唔好啦，費事去陌生人屋企啦，同埋我哋都有行程要趕，所以我哋就拒絕咗。咁而家咧就喺度食呢個回轉壽司，咁我哋食嘢先啦。呢一間回轉壽司我哋係求其揾嘅啫，附近有咩就食咩啦。Google 上面咧有3.7分，質素方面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我就覺得香港嘅壽司郎質素會好好多啦。另外叫嘅呢一碟咧質素就好好多，下面嗰嚿飯咧直情係用咗醋飯嘅，係真係有心機啲嘅。詳細地址我會放翻喺 description box 嗰一度。我哋嚟到呢個海鮮壽司市場食回轉壽司，餐廳門口有一大個停車場，自駕遊嘅朋友呢就唔使擔心冇位泊車啦。咁我諗大家最想知道嘅呢，就係嗰個人到底有冇寄翻份 report 俾我哋呢？答案係冇嘅。咁我唔知佢係寄失咗啊，定係其實佢冇寄到出去啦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哋嗰份保險咧就應該係唔包嘅，因為我哋冇啲咩損傷啊 touch wood， 其實都係一個不幸之中嘅大幸嚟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今次係我哋撞到人哋嘅話咧，其實成件事應該會複雜好多，真係好彩啦，唔係發生呢一個意外。咁就希望大家下次去自駕遊嘅時候咧，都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發生啲咩意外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下一集當然會帶大家去返圓月島啦，仲會去埋了無洞窟，喺個洞入面影返出去，真係靚到成幅畫咁㗎。最後仲會去埋天空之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